我同阿周星馳一個喜劇最 top 嘅演員，演一個《鹿鼎記》，我要諗下我點招架先得嘅喎。然後呢個戲係算係喜劇，唔係正劇。你入去呢一組裏邊，你點打呢場仗啊？你又唔係嗰種喜劇喎，咁我點咧？咁我要諗計嘅喎。咁我諗佢最擅長呢啲，我用我最擅長對你嘅最擅長啦。喜劇一定要多變，佢多變，你不變。只有喺好多變化裏邊，你係唔變咧，互相輝映，你會反映到佢嘅變，佢嘅變可以反映到你哋。第三，以靜制動，揸住三個字，唔好理個劇，上戰場。我點解要講呢啲嘢咧？因為演戲唔係淨係演戲㗎，佢包含好多嘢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你要面對好多嘢嘅，然後你上戰場就你點樣處理呢個戰場？哇！有啲戲係需要全部付出一個角色度嘅，有啲戲唔得㗎，佢冇條件啊，冇條件你唔好陪葬。然後有啲人死演，我要救呢個戲，你又突咗出嚟啊！個戲本身唔得，你突咗出嚟，人哋話就係佢啦，佢將所有嘅唔好嘢賴晒落你嗰處啊！佢唔，你個劇本都冇睇唔到嘅，就係佢啦。唉，咁做戲嘅佢食晒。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